個可愛小妹，前幾個月種下嘅稻谷，終於喺今日迎來咗大豐收啊！你睇，金黃嘅稻谷粒粒飽滿。接下來就帶大家感受一下稻谷嘅收穫過程和豐收嘅喜悅。記得細個嘅時候學嘅第一首古詩就係唐朝詩人李紳嘅《憫農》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只有真正經歷過嘅人先懂得咩叫做粒粒皆辛苦啊！辛苦收穫的喜悅，只要農村長大嘅細蚊仔先懂得。細細個嘅時候，你有冇幫過你阿爸阿媽過過戶啊？秋時節，五穀飄香，春耕夏種，秋收冬藏，願所有嘅努力喺嗰個季節都有所收穫。講得對。去年一幾乾谷都未食了，而家又覺得餓啦。今晚回去煲2斤米飯你食，知唔知啊？好。